我唔打啦。結果感受仲有個咩啊？道理。今日呢個題目嘅重點咧，係寫你呢個心情嘅變化。你點樣樣由討厭一樣嘢，去到唔討厭，甚至喜愛上呢一樣嘢咧？你只要開始咗第一步，啊，你就一定有個好嘅成功噶啦，係咪？最緊要你肯嘗試開始第一步嘅啫。你開始咗第一步，佢離成功就更加近噶啦。就係呢三年級嘅時候，要開始學呢個中文寫作啦。嗰陣就係我噩夢嘅開始。呢個係用咗咩修辭手法啊？佢將作文講成係噩夢，發噩夢啊！誇張句嚟啊！呢個喺呢個結尾三步啊吓，好緊要。經過呢件事之後，你有咩感受啊？好滿足吓，意想不到自己竟然有呢個轉變，幾句咯係嘛？啊，分號答錯問題，寫錯字，分號作文唔夠字數係嘛？呢個排比句嚟嘅喎。我嘅時候佢都會話：阿姐姐，你可唔可以教我做功課啊？佢由以前嘅自大驕傲變到好有禮貌啊！喺我教妹妹做功課嘅時候，佢都好專心聽我教導，同以前判若兩人啊！